各位嗱，咁大家睇到啦，呢個畫面見到嘅咧就係 Monkey T 啦嚇，喺19個鐘頭之前咧發出嚟嘅一頁喺 YouTube 上高嘅一個貼堂啦就邵子峰好多嗰啲 KOL 啦都係藍營陣勢嘅啦佢哋都好中意咁樣貼堂啦，因為如果即係親自由民主嗰啲人咧，唔會做呢啲傷害到人身自由嗰啲嘢嘅即係我覺得呢啲貼呢啲咧都唔係咁好嘅咁我都唔係話 monkey 嘅即係希望大家可以理解，因為我自己就唔會做啲咁嘅嘢啦，我覺得係啲下三流功夫啦anyway 啦 monkey 貼出嚟噶嘛因為我都會攞佢哋嗰啲我都試過攞 monkey 嗰條片咧嚟放上 YouTube 嘅咁呢條片咧就係講咧，即係呢個 note 咋就係講咧Monkey 咧喺 Facebook 咧投訴呢個油麻地泰國油麻地嘅群組啦咁就已經係講關於嗰啲揈頭丸啦咁佢終於咧就將佢嗰個成個群咧就剷除咗其實呢個邵子峰佢又叫做邵耀華啦真係人人得而誅之因為點解咧？佢就恃住自己咧幕後有個女人咧撐佢啦而嗰個女人咧亦都係嫁咗個有權有勢嘅人啦anyway 啦，你即係做人嗰啲嘢，呢個世界有正義噶咯點解有啲政權依家咁驚咧就因為自己做嘅嘢唔正義啊嘛成日就係教人哋正能量，正能量。其實正能量呢個詞係點嚟嘅咧？就係講有一個廠長就同個女工講：你身體咧全部都負能量我要同你性交轉運，將啲正能量輸送俾你。咁所以正能量呢個詞咧有某啲人特別係蒙古人佢哋係最憎我唔知點解蒙古人會特別憎啦anyway 呢啲我都係喺 YouTube 上高睇到嘅，因為依家其實 YouTube 已經唔可以離開人嘅生活㗎啦因為大家知道咧喺呢個 Facebook 如果你亂咁講嘢咧，好容易就坐監。因為點解咧？大家知道 Facebook 咧就係嗰個朱克伯格咧，佢個老婆係北京人嚟嘅好咁我哋呢條片其實最主要就係講邵子峰呢條友咧人人得而誅之啦希望佢幕後嘅女人你能夠咧懸崖勒馬出嚟咧督邵子峰告佢啦因為你自己做嗰個職業咧應該你比我哋更清楚。同埋咧，我要強調一個信息就係咧，毒品真係害人嘅。喺跛豪嗰個年代啦賣呢個點講賣呢個白粉嗰啲咧，害咗人哋賣仔賣女賣老婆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希望邵子峰快啲受到應有嘅制裁。同埋我最唔中意佢買 view 數YouTube 日日升屌，真係老蕭華人界 KOL 最勁嘅，都冇話一個月裏邊升2萬，屌即係完全俾人知道你係買 view，嗰種下流賤格，人人得而誅之。